同大仙有緣嘅網友，你哋好！大仙靈籤堂嘅目標係弘揚大仙嘅靈驗，有求必應，警惡除奸。有事要問係免費嘅，絕不收費。想人生順境，事事亨通，就要敬拜大仙啦。話說今朝咁呢 YouTube 就彈出有條片噃，就係有位 YouTuber 呢叫做志豪 Live Show 嘅。咁呢佢就講啦，佢話193玩膠啊，定係公關災難？就回帶葉劉淑儀如何由呢個掃把頭跟住又變成一個唔知咩港大美女咁啦嚇，我好奇，因為嗱。我就有幾段片咧，都係講關於葉劉淑儀噶嘛，係嘛？咁所以咧，不其然咧就要睇翻啦。講下葉劉淑儀啦，因為嗱，葉劉淑儀咧就係冇特首命，但係我呢支籤就問啦，因為佢講話佢即係出席過唔知咩活動啦，又好似好大受歡迎啦，我就話到底佢跟住會唔會係即係有呢個類似網紅命呢係嘛？咁呢啲籤呢就好得意啦，就係95籤喎，係一支中吉嘅籤喎。咁呢支籤就係女媧煉石補青天喎。咁好肯定呢支籤呢真係答我啦。女媧啊嘛。咁葉劉淑儀係女士嚟噶嘛，係嘛？我覺得就真係好吻合啦，好吻合佢嘅毅力啦、韌力啦，就果然係啦，因為女媧煉石補青天，都肯定係毅力同韌力都要好足夠先得嘅。總之葉劉淑儀呢就係冇特首命，原來都有網紅命喎。咁呢我哋睇翻啦，因為我睇下先，佢呢度講啦，佢193玩膠定係公關災難？回帶葉劉啦，如何由呢個掃把頭就變成港大美女？玩得唔怕7陪你癲，哇！3大特質，即係話葉劉而家有3大特質喎。咁我哋睇翻啦，之前我有睇正關於5段片啦，就關於葉劉淑儀嘅，因為呢，佢真係睇翻佢以往，佢真係好想做到特首嘅喎，係嘛？即係結果佢咩師妹林鄭月娥做到特首，但係佢硬係就唔得喎。雖然經過幾次嘅努力，但係始終真係唔得，因為之前嗰啲片呢都問咗啦，佢係即係冇特首嘅命冇特首嘅命水最高都係爬到什麼保安局局長係嘛？總之之前嘅籤測先，我應該嗰時係好似2021年開始問嘅，已經話佢係真係冇特首命絕對係冇特首命。跟住呢，後期佢又再3年前啦，第一次問呢就係5年前啦，第二次問呢就係3年前啦。跟住李家超當選嗰時又關。即係有啲官牽連到葉劉佢哋又類似相熟相識咁之類啦咁所以又問咗啦即係3年，總之5段片睇先係咯，5段片都係呢講下葉劉啦。葉劉就係講嚟講去就係命裏無時莫強求即係佢好恨做特首，但係佢條命水係冇即係冇呢個㗎咁支籤呢就係即係冇講大話啦。你求得了啦，因為用呢個電子靈籤啊嘛，我都話用電子靈籤又有得影低啦，即係唔係話造假啦係嘛？你求得了第95籤啦，就係呢個女媧煉石補青天啦。即係連埋睇先1、2、3、4連埋呢段片5啦，咦呢度講有5個嘅。應該如果連埋今日可能有6個片都係講葉劉啦噃。咁呢總之講嚟講去就係葉劉淑儀原來呢就係冇特首命，但係就有網紅命喎。咁呢好得意睇翻支95籤呢咁呢佢裏邊當中呢，我覺得最吻合佢呢就係呢個講佢自身佢就話啦，擇善固執，
我行我素，這是自保基本法。佢嗰時咧就係嗰個咩23條啊，基本法係嘛？23條因為佢咁啊類似落馬啦係嘛？咁啊落馬之後咁啊好似係去咗一輪外國係嘛？跟住又翻嚟啦，跟住又組織一啲政治團體啊，即係自己揸 fit 啦嚇。咁佢始終佢自己覺得自己一定要從政嘅，一定要咩嘅，咁啊擇善固執啦，類似係咪？嗱，而家咧成日好笑啊，咩露美腿係嘛？佢條美腿啊，好搞笑嗱！我行我素啊，好似之前咁啲人話佢個掃把頭，我就堅持你話我咩，我點都唔會改嘅，係後尾先至改咗唔用掃把頭啫係嘛？總之佢個性咧都係即係好固執啦嚇，你話係咪擇善咧？呢啲即係各人嘅意見唔同啦，係嘛？總之佢都好固執嘅，即係自己我行我素啊！呢個肯定係嘅啦，呢個係佢自保嘅基本法啦，呢個係個即係個性啊，同埋自己一個保護機制啊，可以咁講啦嚇。咁所以我覺得呢支簽，我覺得就真係俾佢㗎。咁佢嗱，咁而家都70幾歲啦，係咪先？已經早前話嗰啲咩冇得繼續啦，係咪先？咁佢都類似發脾氣發蚊疹嘅喎，係嘛？即係七字頭啦冇即係意思冇得繼續啦咁樣咁所以佢都發蚊疹㗎，係嘛？咁而家既然即係另一個天地啦，係嘛？哇，變咗廣大美女係嘛？咁類似做網紅啦，係嘛？可能更有得着啦。咁我覺得呢支咧女媧煉石寶青簽咧，肯定就係大仙咧俾阿葉劉淑儀嘅啦。